大家好，我係蘇媽。有觀眾咧留言咧就話想問下有啲咩湯水喎。今日咧就整個咧蟹肉冬蓉羹。支持我嘅頻道，記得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，開埋個鐘仔就唔會錯過我嘅新片啦。而家咧就個個都有消費券啦，咁啊食好少少啦。街市收檔咧，你去買咧蟹咧就輕輕會平啲嘅。實際我就攞咗噶啦，不過咧都未曾諗住去買乜嘢，都係用翻落個家庭度噶啦，唔係買食物就係或者買電器啊，即係總之屋企用嘅嘢都係嚇，即係唔會買自己嗰啲嘢噶啦。想去旅行啊，又冇得去旅行。今日咧就好簡單嘅啫，我買冬瓜，咁我哋就首先咧就將個冬瓜切咗佢先。好啦，咁啊搞掂啦。而家我哋咧就煲落個湯，就倒一半落去。咁又唔好倒晒咧，因為佢呢啲本身呢啲上湯咧鹹嘅，就倒一半水。我哋就將啲冬瓜咧切咗粒先，分開佢兩次啊。咁咧，我哋買咗啲蟹翻嚟咧，佢就會綁住佢嘅。咁你唔好拆繩喎，唔係佢嗰個鉗咧鉗瓜你嘅喎。咁你咧就將佢蒸熟咗佢，咁你先至剪嗰條繩。嗰個蟹咧嗱，佢個肚就係咁嘅。咁首先我哋就將佢搣咗個掩先，由個掩位嗰度拉佢出嚟，跟住將個蟹殼開咗佢。嗱，咁呢啲咧就唔食得嘅喎，呢啲蟹，呢啲咧我哋係要抌咗佢嘅喎，呢啲。咁呢啲咧就食得噶啦。咁我哋就起肉。咁呢個咧入邊咧，佢有一個嗰啲囊啊，要搣咗佢出嚟嘅喎，苦嘅喎。咁嗰啲膏啊，梗係唔好呢啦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啲啊都可以剝翻出嚟喎，呢啲啊。咁咧我哋就開咗佢先，開咗佢兩邊。嗱，睇唔睇到啲肉啊？就將呢啲肉咧拆出嚟啊。咁啊好易拆嘅啫，唔難拆嘅嚇。咁你順住個紋啊，佢有紋俾你嘅。嗱，呢啲肉咧，佢係比較大肉嘅呢隻蟹啊嚇。咁你嗱順住個紋路，嗱啲肉就出嚟啦，係嘛？一嚿一嚿出嚟啦。嗱，兩隻蟹咧拆咗咧都有咁多肉㗎。而家咧切埋啲火腿，火腿咧落埋去咧個味道咧會香好多喎。咁我哋蒸一蒸佢，蒸咗佢咧就易切啲啊。咁我哋就要切火腿粒啦，小心啲嘅手啊，因為咧佢啲難切啲嘅，所以就要蒸一蒸軟咗佢咧就易切好多啦。切一切佢先。好啦，咁啊切咗佢再打橫，切粒佢。好啦，搞掂啦。火腿又唔好落得太多，因為本身火腿係鹹嘅喎。咁如果你切咗佢咧，你覺得咧唔夠細咧，咁啊補多兩刀嚇咁樣嚇。咁啊嗱，咁樣咁啊夠晒用啦。啊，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放埋一邊先，打埋啲蛋。我哋又係要蛋白，唔要蛋黃嚇。咁嗰個蛋花咧，佢煲好嘅時候咧，倒落去咧好靚嘅喎，又有賣相，又有食相。哎呦，差啲，技術搭夠，好又搞掂。咁我哋咧就發勻佢，你一定要發嘅喎。如果唔發咧，你賴上面嘅時候咧，佢會一嚿一嚿喎。好啦，次次咧準備訪問嘅時候咧，就成日要去廁所㗎啦。咁我諗呢個就係緊張同埋壓力嗰個表現啦嚇，驚㗎。咁啊，今次咧阿谷德超訪問咧，咁佢又識帶住你入題喎嚇，咁佢個態度又親善咯喎嚇，咁你咧俾佢帶住咧，慢慢就一路講嘢，就變咗唔記得咗驚。我先上年套電影見過佢哋，到而家啦咁耐啦嚇，哇！今次見翻佢哋有啲味，有啲咩味咧？腥味啊！好啦，啲冬瓜夠腍啦，咁我哋咧就攞個嘢咧吉爛佢啊嚇，因為點解咧吉爛佢咧就變咗蓉啊，冬瓜蓉出嚟咧，你會好食啲嘅，你覺得？
好啦，落埋啲火腿，我哋火腿蓉咧，佢落咗咧，嗰個冬瓜羹咧，嗰種香味甜好多嘅喎。啊，落埋啲蟹肉，嗱兩隻拆埋咁多啦，不過要俾啲心機拆。好啦，咁啊等佢滾咗，我哋先至落埋啲蛋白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嗱，佢有少少咧嗰啲泡，咁我哋就滗咗佢。咁我滗咗佢走之後咧，我哋可以熄火噶啦。熄咗火，我哋先去落蛋白。咁咧嗱，因為你咧，所以一定要將啲蛋白打開佢。嗱，打開佢，佢就慢慢流出嚟嘅。沿住個邊咁樣一路打圈，唔使喐佢喎。咁啊，吸翻個蓋。係啊，咁啊到食嗰陣時咧，佢啲蛋白咧就變咗一塊塊好靚嘅。如果你一攪佢咧，你一落一攪咧，你睇唔到啲蛋白嘅。好啦，而家咧差唔多啦，焗一陣就嗱，大家睇下係嘛？啲蛋白你睇下幾靚，就變咗雪花咁啦。嗱，咁我哋咧食嘅時候咧，我啊中意放少少胡椒粉嘅喎，我中意咁樣放少少胡椒粉咧，就調香佢個味啊。咁我哋再落少少芫茜啊，蟹肉冬蓉羹。